幾位同埋佢哋嘅團隊啦，一直以嚟對於加加得得嘅照顧嘅。其實講翻我哋見到加加得得出世嘅時候啦，好似剛才局長所講嚇，真係好細粒嘅啫嘛。慢慢見到佢哋長大咗咯喎，又好活潑、好好動咁樣。我諗台上三位啦，一定有好多感受嘅。首先，我想請 Howard 要同大家報告一下，而家我哋兩位大熊貓 BB 已經1歲啦，佢哋飲食方面有咩唔同咗呢？ Hello Kevin， 大家早晨。其實大熊貓寶寶加加得得咧，就真係大得好快。喺佢食嘢啊、行為嗰方面咧，過去1年都有好多唔同嘅轉變。咁可能成日嚟探加加得得嘅訪客同埋網友留意佢哋，都會見到佢開始其實學媽咪盈盈咧揸住啲竹葉去食。咁咧最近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大發現添。就喺佢糞便入面咧，其實已經揾到一啲竹葉嘅纖維啦，耶！一播出嚟嘅時候咧，啲爸爸媽媽最開心啊！平時大家都係用呢個方法，係咪？係呢個代表住啲咩咧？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信號。喺我哋觀察佢期間，即係話咧，佢已經準備好啦。咁可以咧，除咗真係咬下之外咧，佢吞到啲纖維落肚啦，同埋開始咧消化到咧一啲固體食物嘅纖維啦。哇！咁即係話佢哋真係預備大個女、大個仔㗎啦噃。講到開始可以食固體嘅食物啦，咁就你哋有冇特別再準備啲咩固體食物俾佢哋嘗試下啦？有啦，除咗竹葉之外咧，其實我哋而家都開始引入或者係將一啲紅蘿蔔同埋竹筍啦，就切成一啲好細條狀咁樣嘅嘢咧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循序漸進嘅 process 啦，過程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加加同埋得得啦，就去適應一啲固體食物啦。咁直至到佢順利過渡，咁完全係食固體嘅食物嘅飲食習慣啦。咁其實見到佢哋喺度咬下咧，其實我哋自己睇都好開心。係啊，見到佢哋食得咁開心咧，跟住就要問呢個問題啦嚇。體重方面而家係點樣咧？有冇一啲嘅驚喜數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先？佢哋咧而家真係大得好快啦，咁咧個體重咧其實兩隻咧都接近30公斤啦，甚至超過咗30公斤啦。咁每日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嘅變化啦。咁每次咧我哋護理員團隊見到佢哋嘅體重有上升嘅時候咧，都會覺得非常之滿足，真係慢慢咁長大啦。除咗上磅之外啦，仲有冇啲互動時刻都令你感受到，真係大個咗喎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咧而家真係覺得佢哋越嚟越重啦。咁有時咧會見到佢哋咧捉住我哋個水鞋喎，咁都要比較大力咧先至可以分得翻開佢哋啊。咁但係而家照顧佢哋啦，會唔會好似啱啱出世嘅時候咁樣多啲抱啊？因為都重咗啦嘛。係啊，而家咧都越嚟越重啦。咁我哋咧都慢慢咧去少咗去抱佢哋啦，因為都大個仔大個女咧要開始慢慢識自己嚟㗎啦。大家睇到聽到佢哋咁健康咁成長，非常之開心啦！而且透過我哋準備咗嘅相片同埋影片，睇到前後嘅對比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過程咧，要形容係好神奇嘅過程啊！咁但係呢個神奇嘅背後咧，其實係因為護理員做咗好多功夫啦，所以我哋見到佢哋無論身體上面有變化，另一樣性格都好似越嚟越明顯喎，孝雲。其實一路成長嘅時候，大個仔大個女咧，性格咧越嚟越有唔同嘅一個明顯嘅分別。譬如咧家姐其實咧佢性格係比較獨立。咁咧每一次咧，我哋一開門咧，佢通常一支箭咧就跑佢想去嘅地方，譬如去爬樹啊，去爬一啲岩石啊，自己第一時間自己玩，自己好 enjoy 嗰個咁嘅棲息地。咁而咧細佬得得咧，其實咧佢就比較外向嘅，成日都會同媽咪同埋盈盈去互動啦。咁甚至乎咧頭先都話聽到啲奶爸奶媽會追住咧啲奶爸奶媽去玩啦，攬住佢去靴啦。咁其實都好唔同嘅性格。咁喺我哋最近大熊貓護理團隊嘅分享，有時好 casual 去傾嘅時候，成日都會提到一樣其實加加越嚟越有媽咪盈盈嘅影子，係一個獨立大小姐嘅性格。而家得得咧就越嚟越似爸爸啦，中意食啦，中意去追住人，中意黐住我哋嘅護理員。其實咧睇到呢啲嘅過程，大家平時都好開心係嘛？而
而我哋都